今日個課題叫做指定靜安慮得，配合咗我剛才12點鐘嘅靜坐，你明白到乜嘢叫指定啦？其實係發覺係好困難嘅咧，係咪咧？好，知唔知呢6個字咧出自於邊度啊？大學冇錯，四書五經嘅四書有邊四書啊？論語、中庸、孟子、大學就係呢4書啦，係啦。咁咧呢6個字咧，其實係好特別嘅。我呢6個字咧，即係喺成個大學之道在明明德啦，在親民在止於至善有聽過啦。啊，知止而後能達，後邊再跳過咗，再知止而後能定啦。定而後能靜，靜而後能安，安而後能慮，慮而後能得。啊，再跳過知所先後，則近道矣。咁指定靜安慮得咧，係儒家咧一個非常之好獨特嘅心法嚟嘅。嗱，今日我哋就講一啲有內涵少少嘅題目。我哋唔好先前以往講得咁通俗。我講得咁通俗係為咗遷就大家。咁但係其實我哋人係需要有內涵嘅，的而且確係需要嘅。所以久唔久咧都要同大家講翻啲深奧少少嘅課題，俾翻少少內涵內在我哋自己啊。好。咁我就透過一個簡潔嘅 PowerPoint、簡潔嘅 Keynote，就講述下、引述下啲儒道佛啊、心理學啊、嘢啊等等。咁啊不過咧，我想同大家講嗱，咁我簡單講，其實呢6個字咧，呢個修為嘅境界咧，其實好獨特。嗱，當初咧，我哋唔好諗住咧，孔子係一個教書佬喎，有冇人真係咁樣覺得啊？我哋中國有句好好嘅説話，就天不生仲尼，仲尼係孔子啊嘛。天不生仲尼，下一句係咩啊？唔係啊嘛，你係答唔到我下一句。我小學已經聽到嘅喎，天不生仲尼。嚇！你哋真係唔知㗎？啊？真係冇聽過，天不生仲尼，萬古如長夜啊嘛！嚇，你冇聽過呢句説話？搞錯啊！其實我讀書好少嘅啫喎。仲尼係孔子啊嘛，即係若果佢講緊就係話我哋嘅中華文化咧，如果冇孔子咧，後邊咧。即係我哋萬古如長夜，就係我哋變成咗黑暗嘅世界啊嘛！嗱，即係話咧，孔子咧其實有一個好獨特嘅規範留咗俾後面嘅世人嘅。因為孔子咧，當然佢係佢繼承咗好多一啲好獨特嘅心法嘅嘢。我後世人已經將佢稱之為聖人啊嘛，係咪？至聖嘅先師，至聖先師咁樣樣，宣聖、圈聖啊，文宣王。咁孔子咧就佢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博學嘅人，呢個唔使講啦嚇。15立志於學，跟住咧15立志於學，跟住咧32咩啊？哦，40咧，50咧，60咧，咩啊？未死。以順70咧，不惑80咧，死咯，冇啦。唔得，我要講多呢啲嘢先，真係，唔好講得咁通俗啦，我哋講翻多啲多啲，喂，
喂，咁唔得嘅喎，真係。好啦，嗱，咁啊，孔子咧其實有佢自己嘅，即係佢15歲已經好博學㗎嘛。咁但係咧，我哋回溯翻佢以前春秋時代2000多年前嘅世代，咁唔係個個咁輕易可以讀到書嘅。我哋今日能夠讀書咧，就係因為從當初嘅私塾演變而嚟㗎嘛。知唔知咩叫私塾啊？自己教學啊，喺屋企咁樣整個咁啊幾合院咁塞晒僆仔落去咁喺度卜卜齋咁就叫私塾啊嘛。咁嘅一個教學。咁但係孔子唔係咁嘅諗法。孔子係認為咧，所有人都需要有學問嘅，所以先有一句説話，嗰4個字叫咩啊？咩無類啊？有教無類。係咯，有教無類，係我哋每個人咧都應該要有學問。好啦，嗱，但係咧，孔子呢個學問咧係對塵世間嘅一個禮數嘅一個規範，呢個其一。但係最真實嘅學問唔係咁。最真實嘅學問咧，而係孔子領悟咗、得傳咗、得成咗成個大道嘅法則。所以咧，先至有儒家咁樣6個字。其實如果我哋剛才睇翻嗰6個字咧，子定靜安慮得咧，從佛家嘅角度嚟講咧，呢個係一種禪嘅修法嚟㗎，係禪嘅修法嚟㗎。好啦。嗱，咁咧大學咧就係呢句説話啦，先止而後有定。嗱，我哋要識得止先，止係咩意思啊？靜止、停止啊！用英文嚟講，好似啲英文形容得唔好啊！英文好難形容啊！即係我哋知道咧喺邊一個定點位咧，而能夠制衡到。應該咁樣去講會好啲，而唔係就咁停咗落嚟，唔係解停咗落嚟嘅意思。好啦，咁之後咧，我哋先至能夠有定嘅功夫。好啦，又問下大家咯喎，我哋上一次心很亂係幾時啊？當你亂嘅時候係幾時啊？心很亂，有一句我哋個心幾時亂過嚟啊？剛才靜坐嘅時候，係咪啊？好亂。我哋通常咧，當自己有心亂嘅時候咧，係點啊？我哋會點啊？好煩。仲有咧？敏陣。好，敏陣係咩嚟？敏陣係一種乜嘢表達？情緒。好啦，敏陣，我哋會敏陣啦，動不動咧，我哋都會敏啦。係咪啊？咁呢個咧完全係情緒嘅表現嚟噶嘛？我哋好火滾啦，想打人啦，想咬人啦，搣人啦。好啦，呢啲咧完全係情緒嘅表達。嗱，剛才咧我哋頭先有嗰個靜坐嘅過程當中，啲美好嘅2小時，我哋得出咗一樣嘢，我哋就係跳脫嗰種六塵六色嘅表象，而我哋嘅目的。希望就係話，我哋能夠靜止到、靜定到落嚟，而所有外在嘅外在得一樣，外在咧其實得6樣嘢啫。你離唔開6樣嘢，另一種嘢係深層，5樣嘢係外在嘅，係咩啊？呢個叫五蘊：色、受、想、行、識。而我哋嘅五官咧，眼耳鼻舌身意，意係另外一樣嘢。但眼耳鼻舌，我哋嘅感官，我哋睇到嘅嘢係令到我哋情緒、思緒混亂，所以搞到咧，我哋嘅心很亂啊！我哋嘅心很亂，好多情緒啊！好啦，咁咧，當我哋有情緒嘅時候，好敏感嘅時候咧，我哋接住落嚟，咁點啊？嗱，原先咧，你好好地一個 project 喺你公司裏邊同大家傾談，結果坐喺度咧，大家傾到發敏感啊！咁跟住下一步係點啊？發晦氣啦，唔好搞咯，係咪搞啊？唔好做咯，有冇咁啊？做得唔 happy 啊？算咯，跟住大家又或者約埋一齊幾個一齊食飯，跟住一個又唔知點，唉，取消啦 cancel 啦，唔好搞咁多嘢啦，係咪咁啊？會唔會大家做下嘢咁樣啊？喺公司會唔會發晦氣啊？
絕對會，絕對會。咁點解會係咁啊？點解會係咁啊？因為我哋聽到一啲唔中意聽嘅嘢，我哋講一啲唔中意講嘅嘢，我哋睇到一啲唔想睇嘅嘢。你甚至乎唔聽到唔中意聽到嗰個人，唔想見到嗰一個人。但凡佢任何講嘅嘢咧，你都要 reject。有冇咁嘅人啊？有，我哋自己咪係咯，係咪？咁所以我哋學識一樣嘢叫知止，就係嗱，我從外在去講啊，好多層次㗎呢個止字。外在嘅層次先，我哋要知道個界線喺邊，起碼我哋要知道個界線喺邊。OK， 好啦，嗱記得啊，我哋今堂指定性安雷德咧係一個好有內涵嘅一堂課嚟嘅嚇。我哋唔好成日講一啲咁通俗嘅嘢啊！我覺得我先前個案咧講嘅嘢實在太過通俗啦，通俗得滯嘅啊！如果我依家先至知道，如果天不生仲嚟物，下一句都接唔上咧，唉！我知道我要講翻多啲事情啦。好啦，嗱，我俾個一個簡單嘅概念。外在嘅簡單概念，大家先。我哋要知道個界線喺邊。我哋頭先靜坐嘅時候，知道就係中間。我哋守住中間先。啊，我哋知道止喺邊啊，咪就係止喺中間先咯，好冇？好啦，止喺中間嘅目的係為咗乜嘢啊？有個根基，唔好動搖。明明頭先靜坐嗰個狀況啊，有個根基，唔好動搖。外在所有嘢都亂唔到你嘅。你慢慢撇除啊，樓下個茶葉蛋幾好食喎！哎，翻嚟去中間，你成日都會咁啊嘛，你就係成日都會跳啊嘛，你突然間又跳咗去第二度啊嘛。定嘅意思就係你能夠收得到翻嚟，所以我哋要知道個界線喺邊度先，我哋個方向喺邊度先。咁所以咧，你能夠定到我哋知道嗰個方向嗰個位置咧，情緒就唔會左右到我哋。因為我哋剛才大家試過啦，靜坐嗰個目的咧，我哋唔係為咗搞一啲怪力亂神嘅嘢，我哋係真係俾自己放空，靜到落嚟。而呢個放空咧，係真係有個學問嘅，你就會發現，當片刻我哋啱啱頭先坐喺度，哇，以為翹埋雙腳，當大家靜到落嚟，根本你1分鐘都靜唔到落嚟，有冇咁嘅感覺？有冇覺得？其實係1分鐘係好難靜㗎，係1分鐘都做唔到喎。點解會咁啊？剛才嘅體會 ，why？ 點解啊？點解1分鐘都做唔到啊？喂，真係1分鐘都做唔到喎。點解啊？因為我哋俾呢個六塵咧感染得太過深啦，係感染得太過深啊！我哋嗰個眼睇到嘅嘢。耳睇到、聽到嘅嘢，各樣嘢都太過深啦。我哋一片刻咧，翻嚟，我哋自己就冇辦法做到啦。咁但係點解會冇辦法做到？我一陣講俾大家聽，我用個圖。好啦，我哋分擾到知識，翻內在先，嗰個內在嗰個本我先。好啦，達到咗一個安穩自在嚇，安穩自在。累嗱，我考慮咗好多文字，我又要寫得通俗，又要表達得簡單，我唯有咁寫。但實質我都仲係唔係咁嘅。安而後能周詳思考，唔係咁。我係想寫一個好通俗嘅語言俾大家知嘅。但係所謂嘅累咧，唔係咁。累係我哋會用考慮係咪啊？或者累過濾，或者淚水過濾咗之後，咁呢個累係咩意思啊？考慮過濾，即係咩意思啊？洗滌過，全部洗滌過晒，就累啦。好啦，得咧，你過完將個唔乾淨嘅污糟水過濾完之後，你係咪飲得安樂啊？好啦，即係咧，你得到嘅嘢咧，只有你自己知道嘅啫。所以剛才我頭先用一個形容，我就話啦。釋迦牟尼佛當初坐喺菩提樹下，嗰7日裏邊受到魔考，但係由頭到尾，佢只係 personal 嘅靜坐，根本冇任何外上嘅魔企喺佢身邊，係零啊！
佢由頭到尾都係 personal 啫嘛。點解會有個魔走出嚟考啊？亦都唔係，全部通通唔係。佢 personal 自己靜坐，點會有魔啊？呢個魔喺邊度嚟㗎？心魔。好啦，佢累咗之後，先至得到最真實嘅佢。咁呢個得係咩啊？佢本我最自在嗰一刻，佛性嘅嘢啦，靈性嘅嘢啦，個本我嘅東西嘅嘢啦。好啦，咁所以咧，呢6個字呢個層次咧係好好講㗎，係好好講㗎。嗱，咁啊，我概括講一紮嘢，呢個唔使睇。好，我翻啲嘢翻嚟先。我從心理學嘅角度同大家傾談下，知唔知佢係邊個？榮格，梗係啦，我寫咗喺度啊嘛。如果我唔寫啊，係你知唔知佢係邊個？知唔知榮格係咩人啊？係，佢曾經係弗洛伊德嘅學生。榮格咧，點解我攞佢嚟講咧？佢研究東方嘅學問咧，研究得好深。佢做咗好多一啲好有實質性嘅意義，而呢個實驗咧真係好獨特。嗱，當然榮格咧就有2個書籍咧係影響得好深嘅。第一個就係《易經》啲符號嘅嘢。第二個咧就係我剛才有提及《太乙金花宗旨》呢本書。咁啊，當然佢有學中文啦。咁佢研究得好深啊，因為佢覺得有得着，但係佢呢個得着咧，佢又好難形容得到。好啦，咁啊，榮格咧，佢個概念係咁嘅。嗱，我哋一個人咧就咁樣深奧啲咁分先。呢個第一層次咧，所謂嘅自我咧，就係我哋一個個體 individual 嘅個體嚇。一個個體咁樣，1隻人、2隻人、3隻、4隻、5隻咁樣樣嘅一個個體。喺呢個個體裏邊咧，我哋大家都有獨立嘅思考，有自己嘅意識先。嗱，聽住係獨立嘅思考，你有你嘅諗法，我有我嘅壓力，你有壓力，我有壓力，咁樣嘅 personal 嘅嘢先。好啦，再嚟，再接住落嚟深一個層次咧，我哋有所謂嘅個人潛意識。嗱。呢個潛意識咧，同個意識咧係有分別嘅。分別係咩啊？個分別係我哋意識唔到我哋潛意識啲乜嘢。我哋唔知自己嘅潛意識係點啊？我哋意識唔到㗎。但係呢個潛意識咧，係可能我哋細個直至到依家曾經睇過嘅戲、接觸嘅人，甚至乎我哋過一段馬路，曾經我哋擦肩而過嘅嘢，原來塞晒落喺我哋嘅潛意識內在裏面，所以我哋啲嘢全部係意識唔到嘅。好啦，呢個係個人潛意識啊。再接落下一層深奧啦，開始集體嘅潛意識，集體嘅。呢個集體潛意識咧，升華到另一個層次咯。依家我最近經常性見到嘅，但係都唔係最近嘅啦。呢個字以前係有嘅，叫做宇宙意識。跟住咧，又另外一個，我覺得有一個形容詞，我都覺得幾得意嘅。但係我覺得幾得意嘅，攞嚟用嘅話，嗱，宇宙咧就好似一個 library 咁。咁當我哋進行呢個阿卡西咧，咁我哋就可以喺宇宙呢個 library 攞到一啲資訊落嚟咯。嗱，某程度上呢個說法就唔係錯得晒嘅。因為佢盡量想形容呢一嚿嘢，佢想形容啲咩咧？佢想形容咧，我哋呢個信息係四通八達嘅，如同所有嘅電波係四通八達噶。我可以打電話老遠美國嘅佢，我只不過係用一個手提電話啫，但係我可以打電話去到美國咁遠。如果你現時坐飛機去美國，請問要用幾多個鐘？你話俾我聽，20個鐘啦。好啦，但係你用個電話，你同佢傾偈，呢個係同步㗎，得唔得啊？我想問。
我哋嘅肉眼可唔可以見到我哋講緊電話呢啲傳訊嘅中間呢啲嘅電波啊 ？No， 乜都見唔到，係見唔到㗎。好啦，即係話喺我哋肉眼見唔到嘅世界裏邊，呢啲信息係不斷嘅，而呢啲信息就係用一個叫做實際啲，哇，好似個 library 嘅呢個信息場咧，四處都係唔係咁？係咁。哪怕你超越咗地球以外，我上邊都仲有衛星啊，啱唔啱啊？如果我再發放多一嚿嘢喺火星嗰度，火星都一樣可以有嘢傳訊嚟地球，只不過可能需要時間啫。嗱，即係話。我相信，既然係咁，有另一種層次係超脱咗時間，嗰個傳訊係由火星即到過嚟㗎啦。我相信會係咁，因為講緊嘅電波嗰啲嘅量子都仲係有嘅嘢。好啦，所以呢個集體潛意識榮格咧去到好遠，咁樣講緊一個好獨特嘅現象。我陣間話俾大家聽，呢度咧。呢個集體潛意識咧，對普通嘅人我哋嚟講，我哋係意識唔到佢嘅，我哋係唔知意識唔到佢嘅。好嗱，榮格想講咩咧？首先，我哋要了解到自己先。我哋有一個本我嘅存在住，我哋有個本我嘅存在住。咁啊，呢度有幾層啊？好啦，我再跳深啲咯喎。喺榮格咧，一路係咁睇呢啲咁嘅，一路研究呢啲咁嘅嘢嘅時候咧，榮格開始出現個現象，知唔知呢個叫咩啊？好，你話俾我聽，呢啲咁嘅東西咧係點嚟嘅？呢啲東西係點嚟嘅？點解會有所謂嘅曼陀羅嘅説法啊？點嚟㗎？坐，come on，咁唔通你喺門口啊？曼陀羅點嚟㗎？係 ，I know 係符號，我都係一個符號嚟㗎。我個符號係代表咩啊？HANDSOME 咯。呢個咪我嘅符號咯。我仲有個係啊，我仲有個符號 YOUNG。點嚟啊？我係咪唔知啊？嗱，曼陀羅咧，其實就有好多各式其式嘅花噶嘛。即係我哋知道佢，總之個曼陀羅咧就係咁樣轉，通常就係咁樣嘅曼陀羅啊嘛。好啦，佢個來源咧其實係咁嘅。個曼陀羅咧想表達一個本質。剛才大家咧，當然大家未去到咁嘅境界啦。如果我哋頭先靜坐嗰個 session， 我哋靜咗落嚟半個鐘，我話俾你聽，你坐多2粒鐘咧，你都有曼陀羅。點解會咁咧？頭先你咪話，我坐喺度嘅時候瞌埋眼，哇，好似有沙盤咧畫沙畫啊，跟住有啲光啊，有啲圈啊，邊個講㗎？邊個講㗎？你講㗎嘛？係啦，你開始有啲咁嘅嘢，我話俾你聽，你再深多一層，呢個曼陀羅咧嘅出處咧係嚟自於一啲修行人咧，佢哋靜坐嘅時候想表達一種佢見到嘅嘢。好多唔同層次嘅光嘅表達嘅出處，就係咁樣咧，喺一個點嗰度慢慢散發，一路咁樣轉，一路咁樣轉。曼陀羅嘅出處係咁啊，所以咧，好似彷彿咧，佢哋見到中間嘅一種能量。喂，你會好自然係會有啲咁樣嘅嘢喎。咁啊喺度轉。好啦，呢轉咧係真係有依據嘅喎。好，我翻嚟，知唔知釋迦牟尼佛
依家已經變成咗一種佛教嘅符號啦。係咩符號啊？咁樣啊嘛，萬字啊嘛，係咪？你知唔知呢個符號係點嚟㗎？喺釋迦牟尼佛咧講《楞嚴經》嘅時候咧，佢講咗呢一樣嘢。但係其實呢個符號只係表達好簡單嘅嘢啫，同後邊嗰個符號差唔多，太極兩儀，差唔多。佢係講緊咧一個宇宙萬物嘅循環啊，嗰種嘅旋轉啊，所以佛嗰個符號都係一樣，曼陀羅都係一樣。嗱，8月8號我講符號學咧，喺11樓咧就講深入啲噶啦嚇。8月8號啊，我有好多符號學嘅嘢。好啦，咁榮格咧，佢成日夢到曼陀羅喎，佢一路研究呢大堆嘢嘅時候，成日都夢到曼陀羅。成日都睇到，成日都見到。當我一坐喺度嘅時候咧，哇！又係曼陀羅。我話俾你聽，你坐下坐下，你都會有你自己嘅曼陀羅嘅，係真係嘅，係真係。但係你要超脫啊，唔好執着呢啲光啊，冇意思嘅。啊，若果你真係咧，你想望下自己啲曼陀羅，我話定俾你聽先啊，唔好執着呢啲嘢啊，唔好話我教你咁樣靜坐啊，跟住坐到發光啊，坐到睇到我冇教你啊。啊！要超脫呢啲，好啦，咁所以咧，榮格咧就開始形容我睇到嘅嘢，我裏邊嗰個，頭先我叫你幻想中間嗰個就叫做 inner self。好啦，唔好講得咁複雜啦，用個簡單嘅詞彙，呢個咪就係叫性咯，靈性嘅性，唔好稱呼做靈 ，spirit 係唔啱嘅。用個性去講，佛性嘅性、靈性嘅性，呢個就係 inner self， 睇唔到。但係呢個 inner self 咧，佢唔係一個形狀嚟㗎。當我哋咧日後走啦，我哋大家齊齊歸西咧，我哋呢度大家齊齊歸西啦嚇。我哋其實會變成咗咩？變成一團光咯。只不過睇下你團光，你功德夠，你內在修為好，咪真係光咯。你內在修為唔好係咩啊？黑咯、氣咯、灰咯、灰蒙蒙咯，啲人類見到你會覺得係咩啊？鬼咯，啱啦，正確。好，好啦，咁咧榮格咧就用咗好長時間咧，就真係讀易經。好，不過咧佢又俾到有啲啟示喎。嗱，呢個圖咧好好嘅。我雖然好簡單，但我只不過喺佢四邊咧加咗4隻字啫。但係又真係咁喎。第一，我哋個人咧，即係記住我頭先嗰一層啊，本我啊，嗰啲意識啊、潛意識啊、集體潛意識啊，係咁嘅。我哋咧彷彿我哋生活咗喺一個空間度先。嗱，呢個空間咧就係地球村嘅中國嘅香港，中國香港全名就叫香港特別行政區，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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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嚇。好啦，我哋喺呢個空間，我哋大家身處喺呢一個空間裏邊，呢個地方。好啦，但係呢個空間咧個特色係有時間性，有時間性嘅。咁呢個時間性咧係亦都有一個物理現象。有個同步嘅時間性喺度。嗱，呢個物理現象好古怪、好奇怪，但係又真係有。你喺架車度，你喺架巴士，你喺架巴士嗰度。嗱，架巴士一路高速行緊㗎。如果你喺架巴士嗰度玩彈波，個彈波咧係唔會向後行㗎嘛。個彈波係永遠都係咁樣彈翻上嚟啫嘛。呢個物理現象係咪好古怪啊？係好古怪。呢一個咧，我借用呢個物理現象去解釋我哋所謂嘅同步性。你係喺呢個空間裏邊嘅範圍先會咁㗎。得唔得？get 唔 get 到我想講咩啊 ？get 到啦嘛！哇，進步啦你哋。好啦，而呢個同步性咧，產生咗一個循環論。我為咗大家理解得好啲，我將佢變做因果呢兩個字。循環論，循環論，你睇下個符號做緊咩？循環啫嘛。你知唔知大自然、大宇宙世界都係循環緊啊？你睇下啲星雲。你睇下個銀河，你睇下係咪都喺度循環緊一個符號啊？
連包括釋迦牟尼佛個符號都係循環緊，曼陀羅都係循環緊。呢個世間全部嘅嘢都係靜止，都係不息地循環當中㗎。所以咧，其實呢度係循環。嚴格啲嚟講，俾大家容易啲理解就係因果。咁我哋就喺呢一個範圍裏邊咯。榮格咧做咗一個好得意嘅實驗，佢要表現到所謂嘅集體潛意識係咩咧？嗱，呢個集體潛意識咧好得意嘅。榮格做咗一個好得意嘅實驗，佢喺兩個島，一個 A 嗱，我中意一個 A 嘅島嶼啊，或者嗱大嶼山啦，佢咧就塞咗堆馬騮咧喺大嶼山度居住，喺大嶼山嘅海灘。咁另外一堆馬騮咧就喺長洲嘅島嗱，但係長洲係我哋肉眼望唔到大嶼山噶嘛，大嶼山係望唔到長洲噶嘛。好啦，如果我哋冇電話、冇通訊、冇船、冇城，乜都冇，我哋完全唔會知道嗰度啲住喺大嶼山嘅，我哋完全唔會知道長洲嘅你哋喺度做緊咩噶嘛。按道理係唔知㗎。好啦，榮格做咗個咩實驗咧？喺大嶼山嘅馬騮，榮格就教佢哋嗱，你剝香蕉嘅時候咧。你剝完塊皮，你仲要整落個海水嗰度攞一攞嚟食，哇就好好食啦！因為啲香蕉變咗鹹鹹地咁樣樣。好啦，咁跟住咧，第一隻馬騮咁做嘅時候咧，成個大嶼山嘅馬騮咧就跟住咁做啦，得唔得？跟住發覺哇，好好食喎！好啦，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就嗱喺呢個空間佢做緊呢一樣嘢。喺大嶼山同長洲呢個空間啊，因為佢哋身處喺香港嘅兩個島噶嘛，得唔得啊？好啦，咁咧過咗一段時間啦，呢個特別之處咧就係慢慢會有個同步性喎。好啦 ，B 喺長洲嘅馬騮唔知點解識得將啲香蕉剝完皮掉落海水啷一啷 ，B 住喺長洲嘅馬騮一樣攞翻咁樣嚟食。跟住久而久之就影響埋住喺長洲全部馬騮都咁樣食香蕉。好啦，呢個實驗好奇怪，解釋唔到。因為點解喺大嶼山嘅馬騮嘅訊息會傳遞到去長洲咧？所以榮格就講呢個狀況咧有一個好獨特嘅同步性，佢唔知點解釋，佢只能夠勉強解釋。呢個層次就係個集體潛意識，所以你依家明唔明咩叫集體潛意識啊？我啱啱講完嗰個故事，好得意，好古怪，好古怪。嗱，所以我話俾大家聽，我哋彷彿當中咧，我哋咧其實真係有嘅。我哋唔淨係攞住個電話去打俾你美國嘅親友，咁樣 connect。我哋仲有某一種狀況咧，我哋真係傳遞緊啲嘢。呢個傳遞咧，可能係單對單，甚至乎係共同。嗱，所以啊，嗱，我哋大家知道就好啦。我講呢番説話，我會 cut 走佢。香港有一個工作係唔可以做嘅，因為佢係俾香港人集體詛咒啊，深知就得啦，唔使講。係嘛？當你去考嗰個工作嘅時候咧，因為香港人嘅集體潛意識咧，詛咒緊嗰個工作啊，係唔掂得㗎。呢個咪就係呢個係真嘅喎，呢個係真嘅。所以咧，你唔使去鵝頸橋打小人嘅。香港人每人嗰個諗法咧，嗰幾個人咧。冇乜運行嘅之後，因為我哋嘅集體潛意識太勁啦，大家都喺度諗緊嗰啲嘅事情，係真係會啊！呢個係我哋個腦海，我哋唔知點解係釋放出嚟嘅嘢。喂，唔好忘記一件事喎。我有一次咧，你哋有冇睇過？你哋有冇睇過？我有一個直播，或者你可能知道。先前咧有一個人咧就我有一次咧同阿水豚咧直播嘅時候咧，
我就希望嗰個人出嚟講嘅。佢就話，因為咧佢哥哥咧就係同張國榮咧一齊工作，曾經工作過。咁咧嗰個妹咧，佢阿哥咧，因為阿妹咧就有啲異能。咁佢就去拜哥哥嘅時候咧，就叫埋佢阿妹去。咁啊，喂，阿妹，你一齊去拜下張國榮啦，就睇下張國榮有咩 get 到啦，咁樣樣。咁啊，點不知阿妹咧就跟阿哥去到嘅時候咧，咁啊，跟住咧，喂，你睇下張國榮想講啲咩咁樣樣。咁啊，跟住阿妹咧就喺度 connect 緊，打緊電話俾張國榮 connect 緊 channeling 緊。咦，阿哥，你識得一個姓香嘅人？冇啊，唔係喎。張國榮話想咩本姓香嗰個，你有冇聽過呢個故事啊？有冇傳播係嘛？跟住嗰個咧，佢走咗上嚟同阿 Ada 講啊嘛，佢走咗上嚟同佢講啊嘛，即係其實佢嗰陣時係唔識我㗎，佢好似1年之後咧，之後先嚟㗎，好似1年之後咧先喺度睇片咧。即係因為張國榮咧，嗱，我想講咩咧？呢度有兩個好獨特嘅現象，覺得好古怪、好獨特嘅。但我想表達係一個無形嘅訊息。此其一，好啦，我講翻大概22年定23年嘅時候，有一位已經去咗英國嘅黃小姐，去黃小姐咁就嚟請示文王，啊，可唔可以超升爸爸？好啦。但係咧，我點樣請示嘅時候咧，即係當然可以啦，但係就一路都係2個杯嘅啫。咁但係我一路都因為我有關呢個部分，我一定要問到，一定要完成嗰3個聖杯先啊嘛。咁我就文王其實就講述到，佢仲想呢位黃小姐仲想超升多一位祖師，但都係2個杯，咁啊，最後咧就將佢統稱為朋友，所謂嘅朋友就係一個人物啫嚇，即係當然唔識嘅，佢只不過係個粉絲嚟啫嘛。好啦，喺佢心裏面，因為咧佢過嚟文王殿嘅時候咧，佢一個上晝喺佢嘅心裏邊就諗啊，好想幫下張國榮啊，好想幫哥哥，因為你鐵粉嚟嘅，可能係咁啦。啊，好想，即係佢心裏邊咧好強烈啊諗得。好啦，結果佢跪喺度嘅時候，文王就 get 到啦。好啦，咁咧當其實黃小姐都冇話俾我聽係邊個人嚟㗎。嗰個黃小姐講都唔講，佢話姓張嘅。哦，咁我鬼知喎，即係一個朋友啊嘛。哦，文王就話你想超升多一個朋友，但係佢又唔講喺佢心裏邊。咁我唯有同文王照直講啦。喺佢心裏邊嗰個喎，姓張嗰個喎，得唔得啊？3個杯啦，文王可以。好啦。事後，因為佢一定要俾名我啊嘛，張國榮，真係啊！咁但係文王 get 到喎，同埋咧呢件事係佢朝頭早嘅時候不斷係咁諗喎，而佢冇諗，即係令佢服嘅係咧，佢跪喺度嘅時候，佢完全係冇想像過。文王係主動講出嚟，唔係佢講出嚟，係文王講出佢心底裏面嘅説話，所以佢嗰一刻係感動噶嘛，嗰剎那係好 surprise 噶嘛，係咪？即係所有人咁樣遇到都會好 surprise。好啦，文王見到嘅係咩 ？get 到嘅係咩？信息，無形嘅信息，得唔得啊？我想表達呢件事，無形嘅信息。所以你諗下，係咪真係下下要去到打電話？唔係咧。嗱，當然我哋做唔到啊，我哋真係要打電話。但係喺呢個無形世界、仙佛鬼神嘅層次裏邊，佢哋就 get 到呢個無形。所以咧，我哋嘅心諗啲乜？因為我哋心諗嘅係無形噶嘛，我哋嘅心諗嘅嘢係無形噶嘛，所以就 get 到啦，一樣咁樣 get 到呢啲嘢。好啦，咁啊，超升個哥哥。若干年之後，又再俾我證實呢件事。哥哥問阿哥，你識得一個姓香？唔識喎，邊有姓香嘅？冇喎，冇呢個，唔係喎。嗰個人就不斷係咁講，唔係喎，姓香嗰個唔知咩喎。1年之後睇到我呢一條片，
走咗上嚟望望你。佢上嚟講咩啊？咪就係講翻話去拜祭嘅時候，佢即係佢聽到好，我就話你知唔知得呢個姓香嘅僆仔？你知唔知呢個僆仔？佢都形容得幾啱嘅。佢話嗰個係。係咪好古怪？真係好古怪。好啦，嗱，即係佢同張國榮咧，都係無形世界嘅 channel 嚟㗎嘛，真係好古怪嘅喎。好啦，所以咧，即係話咧，如果喺我哋嘅心念，我哋集體共同一個心念，單頭先喺住喺大嶼山嘅馬騮，佢哋淨係做呢一個行為咋，無形當中影響住喺長洲嘅馬騮。所以咧，地球村咧，確實係嘅。一整個地球咧，成個地球村咧，只會越嚟越接近嘅。大家做嘅嘢，大家嘅行為啦、模式啦，大家嘅進步。所以其實我好相信一樣嘢，我真係相信一樣嘢。遲啲成個地球咧，可能大部分所有嘅地方咧，都會轉為素食。我講真嘅，點解咧？係因為我哋人類越嚟越進步。其實你見到好多現時西方咧，佢哋嘅飲食習慣都轉咗做素食㗎，有好多明星、好多嘅名人，佢哋好純粹嘅啫喎，佢哋淨係一個念頭，呢家唔會冇營養㗎咯，唔好傻啦，我淨係填飽我個肚啫嘛，咁我做咩做咩劏隻雞啫，做咩要斬埋隻鴨啫，係咪啊？仲要燒隻鵝，佢哋嘅諗法唔使啊嘛，純粹飽肚就已經可以啦，同埋又有營養，又得食嘅，又唔使掠骨，又簡單，又唔使有血，又唔使一大堆，又唔使屠宰。即係佢哋嘅諗法係咁啊嘛，好啦，但係你睇下呢個諗法咧，係由西方一路傳遞過嚟嘅喎。所以你知唔知你去英國咧，好多嘢食㗎？英國哪怕你去麥當勞咧，有好幾款包，甚至乎你去 KFC 咧係有素食嘅麥樂雞㗎嘛，素雞㗎嘛，有嘅喎。你去英國嘅超市咧，有一大半咧全部都素食一整排。好啦，你見到呢一種趨勢咧，我相信。人類再過多2-3代，已經唔會再食肉添。嗱，另一個角度就唔使講啦，嗰度要斬狗啊、劏狗啊、燒狗啊、剁埋你啲 BB 啊、燒死埋啊，咁所以咪有天災咯，係咪？呢個就係我哋嘅集體潛意識。正因為我哋嘅集體潛意識咁樣不斷進行緊，所以我哋人類係咁樣改變。好啦，嗱，我哋明白呢個部分咯。我哋嘅意識係最複雜，尤其人類，因為我哋就係要傳遞啊嘛。我哋傳遞好與壞，各種好多，總之我哋好複雜，好複雜。嗱，我哋明白咗一樣嘢先，意識到嘅咧係一個表象，意識唔到嘅咧係一個潛意，係一個係一個冇辦法睇得到嘅嘢嚟嘅，係一個當我哋成個肉體放鬆晒嘅時候咧，多數會喺我哋嘅夢境嚟出現嘅。咁所以咧，當我哋嘅潛意識，即係我哋意識唔到嗰一句嘅時候咧，所謂榮格嗰個理論啦，就同個大宇宙一齊同步嘅時候咧，嗱，尤其是我哋嘅潛意識咧，因為我哋限制唔到佢啊。我哋意識唔到，亦都限制唔到佢啊！唯有我哋肉體限制佢嘅啫。咁當我哋瞓覺嘅時候咧，佢就開始出嚟噶咯，開始癲噶咯，為所欲為噶咯。瞓覺嘅時候，所以你就會發夢噶咯。喺你啲夢境裏邊，唔知點解為所欲為去做好多各式其式嘅嘢喎。影，我哋做乜添？係啦，咁所以咧，當我哋肉體放鬆嘅時候咧，我哋咧就開始同步緊。你知唔知有一個好得意嘅？其實有好多好得意嘅狀況發生喺度嘅。我有一次咧，我喺誠品，
我揭開一本書就講緊古埃及嘅嘢，咁我就企咗喺度，係咁喺度睇，係咁喺度睇。OK。咁咧跟住嗰一晚咧，佢依家去咗英國啦，佢叫 Cyrus，嗰陣時佢成日都嚟嘅，日日都嚟幫我整嘢啊各種。咁啊，佢嗰一晚，佢當晚發咗個夢，佢第二日翻嚟話俾我聽，哇 Sir，我尋晚發夢夢到你，係咩？成日都夢到我㗎啦，夢到我咩啊？我哋發夢夢到我咩啊？哇！你咧，我夢到你咧，你不斷同我講埃及嗰啲神話嚇，跟住我就覺得好得意啊！咁我話你仲夢到啲咩啊？佢話咧，咁佢就同我講，佢話你睇完嗰紮埃及嘅書咧，跟住係咁同我講，哇！喂，跟住我就話俾佢聽，喂，我真係喺誠品揭緊嗰本書喎，咁樣咁得意嘅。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好得意嘅嗰個空間嘅同步性啊！甚至乎咧，我用懸疑啲嘅角度講，懸疑啲啊！我哋自己有發生咧喺個夢境度飛咗去台度，我同你講嘢咯，咪同你講故事咯，就係喺度咁咯。喂，其實係㗎，你哋有冇發夢夢到我啊？冇啊！哇，好決絕，冇啊！未，梗係啦。好啦，喂，會咁喎？我想講啲咩咧？我有時咧，我有兩種情況喺呢度，久唔久我會出現，都唔係久唔久，係幾經常嘅。好耐冇嚟，但我又記得佢咧，我就會諗起佢，我就會諗佢，佢就會喺度啦。即係例如阿鳳咧，依家坐咗喺後邊，跟住我前幾日，因為阿鳳好耐冇見，咁佢今日就坐咗喺度啦。咁甚至乎咧，我有時諗到佢嘅時候咧，佢就會發夢喎，有冇到？喂，真係咁嘅喎，係真係咁嘅喎，即係我哋絕對係好清楚明白，我哋傳遞緊一啲嘢，而每一個人咧都有咁樣嘅信息傳遞喺度㗎，係每一個人都有㗎，只係你接唔接收到，同埋你可唔可以傳遞到啫？就係呢兩個功能㗎嘛。總之你就係你搞唔搞到你自身嘅電話，就係咁簡單嚇。咁所以我哋咁樣嘅發放咧，因為咁樣嘅發放咧，就成個大宇宙啦。咁所以咧，仙佛嘅眼裏睇下呢個宇宙望落嚟嘅時候，哎呀，你哋有劫數啦 ，Covid 變種嚟緊啦，下半年啊，由某個國開始一路傳啊，小心啲啊！就係咁咯，因為仙佛見到啊嘛，仙佛見到咧就係咩咧 ？Covid 嗰次咧死唔晒㗎，潛藏咗。點解咧？因為懲罰咗我哋班友仔撥3年啊，封住把口，講得嘢太多，食得啲嘢太多，封我哋把口3年，懲罰下你班人先。等你之後咧，你經濟重創，跟住咧你哋嘅生活模式改變晒，等到咧你哋揾食冇咁容易。好啦，過咗3年之後啦，潛藏嘅嘢又開始出翻嚟啦，變個第二個種類，收殺下我哋班人先。嗱，又嚟啦！仙佛見到呢個集體潛意識裏邊嗰個數嘅存在性，嗰個浮動。咁但係其實唔係仙佛見到嘅，再深一層唔係仙佛見到嘅，而係咧嗱，當然啦，仙佛見到係因為冇咗個時間性，所以佢見到未來。因為冇時間性，所以有所謂之後嘅嘢。但係之後嘅未發生，點解會見到啊？嗱，其實預言係有㗎，但係之後未發生嘅嘢點解會見到啊？因為按照住我哋嘅路徑推演咗出嚟，咁所以有好多唔同嘅假設性喺度，就係我上一堂講嘅嘢。仙佛見到有好多唔同維度嘅假設喺度，咁但係成個集體咧係改變唔到嘅，因為呢個集體行為，你個人行為可以改變到，成個集體行為係改變唔到嘅，咁所以咪見到劫數咯。好啦，其中有一個屏障係令到我哋嘅潛意識咧
冇辦法開啟得到，就係我哋嘅肉身同埋我哋嘅知識障礙。知識係有障礙嘅，知識係有障礙嘅，記憶係有障礙嘅。所以我頭先同大家講，我喺呢6、7年間，我為咗放空自己嘅頭腦，我咩都唔想記。我講真，我選擇性唔想去記，係啊。跟住久而久之咧，我真係變得幾冇記性我都。咁但係我覺得冇記性幾好啊，做人幾快活啊，我又覺得開心自在。你幫我記咪得咯，係咪先？我揾人幫我記咪得，我好開心自在喎，係嘛？好啦，嗱，所以咧呢度咧確實係咁樣互通，係真係互通喎。但係只不過咧係我哋嗰個意識，其實個意識咧反而係個屏障嚟嘅，意識係個屏障嚟嘅。OK， 好啦，翻嚟核心，我哋今日嗰堆嘢度，翻嚟個核心先。嗱，我頭先所講咧，我係想表達咧，我哋嗰個色嘅複雜，我哋嗰個感官嗰個，我唔講感官先，我哋嗰個色係令到我哋冇辦法止於一個境界，我哋又冇辦法做到。所以你單單指呢一個，嗱，我從儒家嘅角度講，咩係指？儒家就咁講嘅啫，即係孔子嘅部分，我將佢講。我哋知道指喺邊啦，我哋先至有定。佢係為咗希望我哋定到落嚟，所以我先知道要指喺邊。係佢係為咗後邊嗰一步功夫啊。咁問題係我哋指喺邊度先？嗱，當然用一個表象去講，就係一個界線嘅説法。咁但係深入啲去講，佢唔係淨止界線咁簡單，因為一個人唔識得指就係超咗界線啊嘛，係咪？我哋唔係淨係咁簡單。當我哋有個修為層次嘅時候咧，我哋明白到其實我哋只係兩樣嘢啫。現時一就係你，就係個心，我哋自己嘅心用緊你，帶領緊你，control緊你。好啦，但係個心去指導你，control你係好大鑊㗎喎，因為你稍為個心有啲唔舒服，你就俾個心咧去 control 住喎。咁所以之後現時嘅人咪情緒病咯，因為個心用緊你啊嘛。好啦，但係最應該嘅係心，只不過係一種識嚟嘅啫。我哋係應該用個心啊嘛，所以色受想行識啊嘛，眼耳鼻舌身意啊嘛，呢啲全部外在嘅嘢嚟㗎。我哋係用個心啊嘛，所以用個心嘅方式就係我哋要識得止先。因為咧，我哋裏邊，我覺得中文形容得好好嘅，叫做心猿意馬，跳嚟跳去，走嚟走去。你單單頭先靜坐，你1分鐘都靜唔到落嚟。點解？因為你心猿意馬，係咪啊？係啊，事實啊。咁所以你要識得將你自己嘅心牢山鞏固好先，將佢捉得實。你捉實呢個心，目的係做咩啊？用翻你嘅心。如果你用得到你嘅心咧，我哋嘅智慧咧係會貫通嘅。而我哋開始咧嗰個信息層面咧，我哋就可以接收同埋發放噶啦。其實係點咧？女人最中意講嘅，女人最中意講咩啊？男人？問下啲男人先。阿盧達財，你係男人嚟㗎嘛？你個唔係講呢啲，即係咧你啲女啊，你以前啊嗰啲啊女朋友啊，你後生嘅時候啊，可能你得太太啊嗰啲，都會成日講一啲説話嘅啲男人啊，好中意講嘅。我發覺女人特別中意講呢個嘅，但係真嘅喎，有啊，醒唔起啊？我話俾你聽啊！我個直覺話俾我聽，
你出面，我第六感話俾我聽，你唔知喺出面做乜，係咪啊？女人係咪好中意講呢個啊？係咪啊？係真嘅喎。好啦，點解會咁咧？係因為咧，我哋嗰個層面咧，我哋變得好嗱，其實所謂嘅直覺咧，即係我覺得呢個中文好好啦，係好直接，好似意識到直接嘅，但係冇任何證據嘅，冇任何 evidence，純粹係覺得，純粹係所謂第六感、第七感、第八感乜感都好，純粹唔知喺邊度嚟，我直覺就係啦，我直覺就係啦。嗱，但係咧，某程度上咧，可以真係，當我哋全部放空晒啲嘢嘅時候咧，突然間有一樣嘢出嚟，呢一刻咧，所謂嘅直覺其實係咩？係某種程度嘅信息嚟嘅，你唔知喺邊度塞俾你嘅。所以咧，當你放空個腦嘅時候咧，你啲嘢就越嚟越直覺㗎啦，變得直接係嗰一樣嘢，哦，彈咗出嚟。好啦，再另外一個比直覺再高一個層次，就叫感應。呢個係直覺以上嘅，感應到。好啦，再高一個層次，比感應再上去，唔使感應 ，scan 到啦，唔使感應，係啊 ，scan 到啦，哦，你咁啊嘛，你咪就係咁咯，sorry， 其實啲嘢咧係真嘅，呢個咧係要當我哋咧，我哋當指喺邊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自然咧係每個人都可以係咁。尋日咧有一個，尋日定前日，有一個小姐啦，嚟想請教一個問題，就係話佢講啊，咁佢戴住個口罩啦，我唔知點解喺呢個年頭咧，我變得呆滯滯、呆頭呆腦。我以前唔係咁啊，同埋咧我好驚啦，我唔知喺度做乜嘢啊，我諗唔到嘢，我唔知點解咁呆滯，我好想知道啲。其實佢真係咁啊，係佢真係咁啊嘛，係啦，佢好似有啲問題，佢直情唔講嘢噶嘛，跟住佢坐喺度，佢就係咁，佢問事，佢上嚟問事。咁我就坐喺度，佢又戴住口罩喎。我唔知佢講乜，佢就總之戴住個口罩，貓咁。好啦，咁其實咧就係文王姐係講幾樣嘢啫。第一，當然佢先前其實佢自己都知嘅，佢住嘅地方，佢自己都識講啊，可能宣傳太多負能量啦，等等。好啦，咁但係我哋就唔用負能量呢個字眼嘅，因為呢個字眼唔好。咁我哋就會用另外一個字眼嘅。咁文王亦都係講述咗出嚟。咁佢先前當然佢住嘅地方咧，就充斥住乜嘢啊？咩啊？加多個字，陰霾。係啦，我哋唔用負能量，我哋用陰霾呢個字。咁陰霾其實同負能量都差唔多嘅嘢嚟嘅啫。咁就係充斥住唔好嘅環境啦。嗱，所謂嘅陰霾咧，我哋又唔好諗得咁複雜，咩都同鬼有關嚇，唔係嘅。陰霾其實可以好大範疇嘅，咁所以籠統啲講，用陰霾呢個字眼係最好嘅。負能量係一種能量，好似好直接嘅，咁所以我哋唔中意用呢個字眼。好啦，咁啊，其次咧就再又同嗰位小姐講，即係結識朋友上咧嗰啲嘅朋友嘅人品啊，各方面又唔係幾好啦。好啦，咁其實好簡單。
其實最影響佢突然間係咁咧，其實講到底就係佢喺嗰一個環境裏邊接收嘅嘢。可能佢接收咩咧？點樣為之負能量咧？點樣為之陰霾咧？其實係咁嘅。不過咧，最緊佢問完晒之後咧，佢當然佢覺得好開心啊！咩可以醫治到㗎？跟住正常翻啦。係啊，跟住咧，佢就好愕然。咁我當其時，咁我話梗係可以啦。其實首先咧，第一，因為佢先前曾經自己一個人住，咁佢自己一個人住嘅環境又差。咁當然呢啲我唔知啦。唔係佢冇講俾我知啦，應該咁講，佢冇講俾我知啦。咁我當其實我同佢講啊，首先第一咧，你現時搬翻屋企住咧，其實唔係好好啊，因為點解咧？你阿爸咧就不斷係咁好粗鄙嘅，成日講嘢，好粗鄙啦，成日鬧啦，呼呼喝喝啦，一大堆啦，講好多嘢啦，成日家嘈好弊啦，巴拉巴拉。咁你喺嗰度住咧，你本身個人又咁哀，你喺嗰度住咧，你成日喺度所謂吸收呢啲負能量，咪就係呢啲咯。跟住佢就問：香純你點知㗎？你點知我老豆咁？你點知㗎？你點知我翻咗屋企住啊？你點知㗎？咁啊跟住咧，你又住嗰度，跟住又結識咗個男朋友，個男朋友咧又咁，你點知㗎？我哋企咗喺門口，你點知㗎？好啦，呢個叫做 scan， 唔使感應。你哋成日嚟問事都會係咁噶，你會問點解香水你會知嘅？我唔知點解我會知喎。總之你跪咗喺度我就知啦。我唔知點解我會知，總之我就係知。呢個唔係感應，感應係你講唔到出嚟，我係講到出嚟喎。呢個叫咩？Scan， 直覺、感應再 scan。所以咧，其實我哋好多嘢咧係傳遞緊嘅。所以你哋頭先喺上邊喺度靜坐嘅時候咧，突然間有一條友喺度諗，哦，18樓啲燈，你諗乜燈啫？你靜坐就靜坐啦。但係你俾我 scan 到啊！喺度諗啲燈，喺度諗啲燈放翻喺18樓好啲。你有得咁樣分別心嘅咩？你估我唔知你諗咩啊？嗰一刻，我唔講出嚟係邊個啫？你咁樣諗，我 scan 到你啊！好啦。咁再講哇，拖得太長。嗱，咁所以咧，喺即係其實呢個好概括啦，即係好似喺道家嘅層面就係，首先我哋知道我哋所謂嘅界線咧，係我哋滿足得，我哋有一個滿足先，因為通常超越咗界線係唔滿足噶嘛，係咪？係唔滿足，所以我哋先要去超越界線啫嘛。咁當然呢個唔係講我哋實際科學條件上嘅突破，唔係咁樣係一啲規範，唔應該我哋去穿越咗啊。咁所以知道有一個規範咧，我哋先至可以長久到落去噶嘛，係咪？咁佛就係講到就係由禪嘅開始啦，即係剛才大家可以領悟到，咁其實嗰個其實咧靜坐同個禪境咧係真係兩樣嘢嚟。真係兩件事嚟嘅。禪境我哋解釋唔到，但係就知道頭先我都話啦。首先我哋要突破其中一個層次，就係話，當你坐喺度頭先我下半段嗰個 session， 我哋應該坐咗唔單止半個鐘嘅，可能半個鐘啦，我都唔記得咗啦。咁但係你哋開始腳痹啦嘛，啱唔啱啊？你開始腳痹啦嘛。咁但係你問我痹唔痹，我唔知啊，可能痹啩。咁你條腰攰唔攰？我都唔知，可能攰啩。咁我係會攰嘅。你咁樣坐落去，你坐2個鐘，梗係會攰啦。但係禪境係咩咧？你唔再理嗰啲腳唔腳痹，可能痹緊，但係你都唔理啦。但係你嗰個境界咧，你只不過咧，你去到嗰個集中點咧，你唔想再俾其他嘢干擾你呢一份嘅集中啊。我唔知你有冇行到呢個層次，但
若果你能夠集中得到，完全係 concentrate 到你嗰個中心點，就係中間。你幻想住自己嘅本我喺中間，所有嘅嘢一放出去嘅時候，你翻嚟，香蕉係本我，本我係香蕉，香蕉係本我，總之我就係本我，我就係本我，就係翻嚟。呢啲出去咩茶葉蛋啊，今晚食乜餸啊，兩餸飯啊，嗰啲燈啊嗰啲，翻嚟。上18樓去啲樓翻嚟。總之你無論如何，唔好俾佢外放，翻嚟。呢個功夫你用得深，你去到一個境界咧，你就係你想集中喺呢一點。外邊周遭嗰啲嘢一路干擾嘅，但係你都唔想理外邊周遭嗰啲嘢，哪怕係你腳臂，你都唔想理。咁所以點解可以坐咁耐咧？嗱，當然唔好嘥時間啦。我覺得夠唔夠好啊？唔好咁樣嘥時間喺度，真係喺度禪境啊，要超越啊！我哋要發揮靈性係嘥氣，靈性唔係咁發揮嘅，唔係靠坐嘅。OK， 咁啊禪係真係咁樣樣嘅境地嚟嘅。我諗係咁咯，我都解釋唔到。好，因為禪唔係淨係咁樣樣咁簡單。好，咁喺耶穌嘅本質裏邊咧，即係耶穌成日用安息啊。喺聖經裏邊咧，成日用安息日啊，用其實所謂嘅安息咧，就係咧，我哋要俾自己呢一刻咧可以停落嚟，即係其實耶穌嘅意思係咁啊，安息啊，停下我哋呢一刻嘅腳步。咁最主要就係咩咧？下一步功夫啫嘛，定咯，定咯。你諗下定係幾咁艱難？即係由深嘅層次已經唔係由深嘅層次係好艱難，但係用實際嘅嘢咧都還可以，但係一去到內在嘅層面咧係好艱辛嘅。所以我剛才先至講乜嘢本我啊、意識啊、潛意識啊，你定咩啫？咪就係定我哋嘅意識咯。Stop 我哋嗰個心猿意馬，唔好俾個心咧去外放啊！但係你諗下，你唔做呢一個功夫咧，你發現係好艱難。你連1分鐘都定唔到落嚟，有冇咁嘅感覺？你會發現咧，剛才靜坐咧，你要靜落嚟嗰1分鐘咧，你係用力嘅要。喂，有冇咁嘅感受啊？你要用力嘅喎，你係真係要用力定喺呢一度喎，你唔用力係定唔到落嚟嘅喎。有冇咁嘅感覺啊？有啊，係真係要用力㗎，即係你要有份心力喺度咧，定住喺度，所以呢個係練就我哋嘅定力啊，係咪？所以呢個先至係我哋需要嘅嘢啊嘛，而唔係虛妄啊，虛妄係會上身㗎，知唔知啊？你坐到好似咧，哇，好 high 啊，個身會搖嘅，你外放咗出去啦。你唔係要咁樣外放，你係要定落嚟啊，係咪？所以嗰個指引咧唔正確㗎。咁啊又有咩靈魂出竅啊，又有啲鬼啊入咗嚟啊，啲靈性外邊嘅周遭會唔會？絕對會。你個靈性一出去就會入㗎啦，唔係佢想入。係你嘅身體攝咗入去，將佢拉扯咗入去啊！佢都唔想㗎。你知唔知咧？好多咧啊！啱啱前幾日有一個人啊，有一個老人家，佢有一個想請示佢媽媽。咁佢媽媽咧就因為嚴重嘅抽筋，好嚴重嘅抽筋。抽筋咗2個鐘頭都冇辦法啦，送去醫院咧都冇，要用好重份量嘅藥咧先令到佢唔抽筋。你知唔知咧？抽筋咧好多時候咧會發生喺小朋友同埋老人家身上㗎。知唔知點解啊？抽筋知唔知做咩啊？發生咩事啊？你知唔知點解會抽筋啊？小朋友抽筋同埋老人家抽筋，知唔知發生咩事啊？有鬼啊！有鬼啊！真係啊！次次都係啊！次次都係啊！我哋中年人咧冇咁容易，因為我哋意識有意識重，但係小朋友係冇啊嘛，小朋友係空蕩蕩噶嘛，係咪？
老人家都好似個小朋友咁空蕩蕩噶嘛，我哋年紀大咗就知㗎啦，係咪？咁所以咧，當我哋咧，尤其是老人家咧，一散亂嘅時候咧，即係老人家好容易散亂啊。咁咧唔好嘅嘢咧，就好容易攝入㗎啦。但係我想講咧，唔係嗰啲陰嘅想攝入，唔係。係呢個自然景象，我哋嘅肉體就係咁樣樣陰陽相合嘅嘢。我容易唔知呢個，係咁樣樣攝咗入去，攝咗入去嘅時候，好啦，咁點解會抽筋？同埋點解會胡言亂語啊？即係佢未去到胡言亂語，但係你知唔知點解佢會抽筋啊？呢個係一個 physical reaction 嚟㗎。點解會抽筋？你知唔知啊？係因為入嚟嘅時候咧，你同佢有衝突啊，而我哋嗰個身體反應嗰種，係因為嗰個抗衡啊，你嗰個靈息又抗衡緊，佢亦都抗衡緊啊，咁所以你身體嗰個 physical body 咧，咪有呢個反應咯，即係其實大家都抗衡緊啊，所以抽筋。所以我話俾你聽，點解你喺你會睇？我唔知大家睇過未？大家有冇睇過基圖啊？知唔知嗰啲基圖係點啊？嗰啲基圖。跟住嗱，跟住咧，佢哋又需要啲鼓啊、敲啊、音樂啊嗰啲，噔噔噔噔噔噔噔，跟住就開始嚟咯。好啦，你知唔知點解佢哋喺個 physical body 嗰度咧？點解會？你知唔知點解佢哋會咁啊？衝突緊，唔能夠順理成章咁樣樣。點解唔能夠順理成章啊？名不正言不順，就係咁簡單。名不正言不順，所以佢嗰個 body 咧，都自然而然咧同你產生抗衡。係啊，因為其實做呢啲即係同啲無形嘅你咁樣溝，其實係好困難嘅，係唔容易嘅，係有。係呢個係一個好複雜嘅嘢嚟嘅，唔容易嘅事嚟嘅。咁所以咧，呢啲咁樣樣嘅 channeling 咧，其實有好多種層次啦。當然啊，最低層次嘅就係會產生到抽筋啦，啊胡言亂語啦，因為控制唔到喎。佢又控制你，你又想控制翻自己，咪胡言亂語亂噏一大通咯。哦，咁樣樣嗱，咁所以咧，你諗下，單我哋要裏邊嗰個層次。要嗰個行為，你係要用力嘅，所以定力係真係嘅喎。你唔落嗰個力咧，你係定唔到嘅喎，係真係做唔到嘅喎。但係單指定呢兩個功夫咧，你就會發現10年8年啦，10年8年啦。同埋我再講多樣嘢啊！我哋越多干擾，你越定唔到落嚟。即係話，你越多干擾，你嘅情緒起伏越大。點解我哋嘅情緒起伏咁大？因為好多外在同內在嘅干擾。外在嘅干擾就係你啲同事好煩，你爸阿媽好煩，你啲身邊嘅人好煩，你老公好煩，咁乜好煩，乜都好煩。呢個叫外在。咁內在咧？內在就係我哋生生世世嘅業識干擾住，你冇辦法靜到落嚟，你靜唔到落嚟，你片刻都靜唔到落嚟，你唔知點解。當我想靜落嚟嘅時候，你自己靜落嚟嘅時候，就好多嘢諗，尤其是你諗嘅嘢都係負面嘅，你諗親啲嘢都唔好啊！呢個係咩？干擾緊你，我哋嘅業識干擾緊我哋自己。
所以係真嘅。啊，冇咁容易定㗎。我哋定位咗咩啊？儒家嗰個思想就係我哋為咗靜。我哋成日都想片刻嘅清靜，但我哋真係做唔到，因為我哋喺定嘅功夫落得唔夠深。咁我哋點靜啫？你以為就咁出去陽台，我哋出邊嘅 balcony drink a coffee cappuccino 咁樣叫靜？讀本書係咪咁？唔係咁噶嘛，唔係淨係咁簡單噶嘛，唔係淨係坐喺個陽光底下嘅沙灘度諗住放空一下靜一靜。當然呢個唔係就係咁簡單啦，而係真係我哋嗰個內在嗰個心啊，係真係可以放空到，冇嘢喺裏邊，我哋就靜到落嚟。靜真係咩意思啫？唔好被干擾啫嘛，唔好紛亂啫嘛，係咪啊？你睇緊本書會唔會紛亂你啊？哎呀，愛情故事真係動人啊！會唔會紛亂你啊？梗係會紛亂你啦，嗰本書係咪？所以個心冇辦法安定到落嚟。今日我覺得道家講靜呢一樣嘢真係講得好好嘅。人能夠常清靜，天地悉皆歸。咩意思？天地悉皆歸，即係咩意思啊？咪就係頭先榮格嗰個大宇宙咯。大宇宙同我咁樣 connect 咯，得唔得啊？如果人能常清靜先再可以咁喎。喂！點樣人能常清靜都好鬼難嘅，老子就話得啫，我哋邊度得啊？我哋又唔係老子，我係鄉子啫嘛。我哋就做唔到噶嘛。咁所以呢個真係好難啊，尤其是今時今日嘅社會。咁我哋，但係大家都知道啦，清靜之前要做到咩啊？清靜之前做到咩啊？啱先講完，定咯，咪就係咯，定咯。喂，你要清靜就係要先定，定到落嚟咩？哇，好難喎，真係定唔到喎，好難定到落嚟喎。所以我哋要學習，真係人世間學習咧，其實我哋唔好講得太深遠先。你唔好覺得自己有幾偉大嘅功德、幾偉大嘅乜嘢、幾偉大嘅成就等等。不如咁啊，我哋學習，做人灑脱啲啊！你咩都放得開先啦。你淨係學呢一步啊！錢係要揾㗎啦，錢係都要揾㗎啦。因為確實呢個世間嘅成本各樣嘢都好重。我哋就算啊，想開闊下自己嘅眼界啊，行開下都要錢㗎。增加自己嘅知識唔使錢啊？啱唔啱啊？我只不過想去羅馬睇下嗰個咩叫許願池啫，使唔使錢啊？梗係要㗎啦，要㗎，呢個係事實嚟㗎嘛。咁所以我哋今時今日嘅社會咧，我哋先唔好講得呢啲層次咁深奧先啦。不如咁啊！我哋做人學得灑脱啲啦，灑脱啲咧，我哋清靜到㗎啦。佢話係真嘅喎，我哋灑脱啲，我哋真係可以清靜到嘅喎。係啊，即係我哋對錢嘅灑脱啦。我哋又要揾錢，但係我哋又要對錢有個灑脱，得唔得咧？又嗱，我覺得我得嘅，我做到嘅，即係灑出嚟冇問題嘅，多多少少啊。仲有咩啊？我哋仲有對啲咩灑脱啊？得失啦，我哋又或者可能用咗好多心力，用咗好多年，用咗好多時間，用咗好多錢去建立一啲嘢，突然間佢有咁，我哋又要灑脱啦，學識係咪？好啦，咁啊天地就悉皆歸啦，即係話咧呢個整個大道，成個天成個地，整個大道融入喺我心中。咁所以咧，我就學習呢個好似釋迦牟尼，好似耶穌咁，我就是道路，我就是道路，天上地下唯我獨尊。其實唔係咁，其實嗰個我係本我，即係話啲嘢融入咗喺我度，我可以理解得到。每一個人自己都係一個獨立本體，但當呢個本體變成咗一團靈光嘅時候，但係其實我哋大家都一樣。所以佛家有句説話。眾生都係平等嘅，因為我哋嘅靈光全部都係平，全部都係嗰團嘢，
全部都係嚟自於一樣嘢，全部都係咁樣樣有個源，全部都係嚟自咁樣一嚿啫嘛，就係咁。所以天地悉皆歸，所有嘅嘢放翻落我自己心中。而呢一個運行嘅法則，我亦都清楚，亦都知道，明白得到呢一個世間法，天地悉皆歸。但係清淨之前，我哋定到落嚟先啦嚇。啊，佛教我講到喎，哇！呢個境界高咯，禪定三昧，心境不亂。我哋首先學習唔好有情緒先啦，係咪？我哋首先學習唔好咁憂鬱先啦，首先學習唔好咁多愁善感先啦。作為一個女性，唔好咁敏感先啦，係咪？喂，如果作為一個女性咧，你靜坐到一個咧，將你嘅感官放大嘅時候，我戥你哋擔心啦。啊！你啲感官咧全部放大晒，哇！真係咩啊？你啲第六感咧唔係第六感喎，你第十感都嚟嘅喎。跟住你啲直覺咧就超越咗所有嘅嘢啦，唔應該知你都就係知咯。咁你就好煩惱，你情緒起伏極大喎，變得心境不亂，難咯，難咯。所以喺呢個過程當中，我哋係會放大我哋嘅感官㗎嘛。我哋會越嚟越敏感嘅。咁不如我哋學識唔好敏感先啦，但係又好難喎。喂，身邊好多嘢，好多微細嘅嘢，好難敏感嘅喎。但係敏感唔緊要，放下。我都話啦，你講感應，我哋呢個日日喺度啦。文王咧就喺西天文王殿坐喺度，哇！你又叫我啊，哇！呢個又叫我，嗰個又叫我。哇！跟住嗰個，你諗下，文王呢個咁啊，何況觀音，家家觀世音，日本有觀音，韓國咁樣，即係喺上面有觀音啦，所以咪千手咯，萬隻手都唔掉，真係咁噶嘛？因為個靈性嗰一份嘅感應，嗰份嘅敏感，就係真係放大到咁敏感。好啦，你諗下，當你係仙佛嘅時候。哇！阿香子又叫我，阿孔子又叫我，阿乜子、墨子、阿蔡子、阿乜子，全部都喺度叫緊嘅時候，你只係唯有一樣嘢放下。所以你諗下，當我講放下呢一個字，你就會翻嚟諗有一種人，有一種人佢有稍為有少少嘅能力咧，佢就會將自己變成救世主嘅。哇！我要救助呢個人，哎呀，我幫佢唔到啫。你黐線㗎？你覺得人我哋可以咩都幫到㗎？點幫啊？係咪先？做唔到咯。喂，我哋要睇開一啲嘢㗎。我哋要睇通㗎，成街都流浪貓，你全部執晒翻去我哋屋企啊？啱唔啱啊？我覺得啱唔啱啊？冇辦法㗎喎，呢個真係隨佢自己嘅因緣。我哋明白一件事，我哋冇辦法攀緣。尋日咧有一個唉，其實你知唔知我咁樣坐喺度講嘢，我可以講6個鐘。我真係好多嘢講，話俾你聽。我真係好多嘢講嘅。尋日咧有一個小姐，有一個小姐。咁嗰個小姐咧就因為佢細佬咧先前咧就精神有問題。咁佢話依家康復晒啦。咁但係佢形容精神嘅問題真係好似鬼上身咁啫，啦啦啦，但係佢嗰個過程 OK，anyway 完咗。好，咁文王咧就確實講，佢先前咧確實有冤親啦，即係冤親嚟揾啦嚇。咁啊，其中有一個冤親放棄咗令旗，但係文王嘅意思係，雖然有一個冤親放咗令旗，但係尚有其他冤親在。好啦。咁我家姐咧，即係個家姐對個細佬好好。個家姐就話：我可以點做啊？可以點做？好，我問下大家，家姐可以做啲咩？咩啊？冇嘢做。仲有咧？仲有咧？家姐喎。念經迴向啊，仲有咧？仲有咧？仲有咧？咩啊？點燈啊？仲有咧？點燈我就話得嘅，仲有咧？
仲有咧？嗱，其實咧，我引述翻我剛才頭先嘅説法，我都話啦，咁多流浪狗、流浪貓，你全部啲流浪貓、流浪狗都要收納啊？哦，你知唔知我想表達啲咩？我會同佢講，叫你試細佬自己嚟啦，叫你細佬自己嚟啦。佢啲冤親落咗喺你身上，你係咪願意承擔啊？我講得啱唔啱啊？你唔好搞咁多嘢啦，冤親，你幫唔幫到啊？泥菩薩，我講真㗎，我唔係想話你泥菩薩，唔係話想你係冇咁嘅能力啊，所以叫你細佬自己親自搞掂啦。其實係好現實嘅呢個問題。我假設，我只係假設啫。你有一個好強嘅怨念，你放火燒咗人哋隻狗，包括埋隻狗 BB。我唔講狗，我講蛇。其實狗同蛇都差唔多用嘅，不過蛇肉酸啲，又或者人啦。其實物種即係個靈性啫，個軀殼唔同啫嘛。好啦，你燒人哋全家，人哋可能都仲好可愛，我又冇得罪你，我只係身邊行過，你就要放火燒我，你仲有幾個人咁開心燒得我？好啦，我唔放過你。我唔放過你係咪好正常？正唔正常先？好正常，我唔放過你。好啦，呢幾個人個阿媽就要去阻止，你唔好搞我個仔啦！我想盡辦法，我燒好多嘢俾你㗎啦，你燒死我喎！你燒醫治俾我？跟住就講咩啊？我幫你點燈咯，你燒死我喎！跟住仲有咩啊？我揾人收咗你㗎，你燒死我喎！你燒埋我全家喎！你燒埋我啲仔女喎！你燒埋我啲狗 BB 喎！你阻止我同你討債，嗰個雖然係你個仔，好啦，你一旦阻止嗰紮貓貓狗狗嗰啲人被燒死嘅，請問揾邊個？阻止嗰個人。你唔俾我直接討你，我就揾你。正常嘅喎，我講得啱唔啱啊？好啦，我哋有冇諗嗰堆嘢嘅怨恨啊？嗰堆嘢嘅怨念啊？你諗你仲要咁簡單去諗去處理人哋個冤親，係咪真係咁簡單咧？所以我哋要學識呢一種智慧，叫你細佬自己搞啦。我為你好啫，因為咧先前咧嗰啲師傅咧幫佢呢樣幫佢嗰樣，文王就話啦：啲師傅亂講，乜都唔識，鬥人哋啲嘢。雖然嗰個係你細佬，但你細佬前身做過啲咩？你唔知㗎。你孭唔孭得起咧？你又孭唔起。一陣你有 cancer，跟住你又唔知有啲乜。咁你怨邊個啊？係咪？咁呢啲嘢我哋真係鬥唔到噶嘛，係嘛？咁所以，唉，人係真係好多夾雜，好多事情係好難啊，做唔到啊。好啦，耶教咧就覺得好好，你點樣去定咧？
我哋就好似咧將間屋形容喺一個盤石上邊，點樣風雨都干擾唔到我哋亂唔到。但係咧，我哋喺現實世界中咧係冇辦法亂唔到嘅。點解？因為我哋業識太重，所以我都話啦，翻嚟以前嘅修行人咧就係咁啊。我哋有業識好重，但係咧，因為以前嘅限制係好多，做唔到咁多嘢。喂，你諗下，以前我哋揾個錢買個都係賣包啫嘛。揾賺嗰幾個大洋，你可以做到啲咩啊？做唔到啲咩噶嘛？即係你除非係做鹽啊、做茶定唔知做乜嗰啲以前嗰啲做唔到噶嘛？咁你諗下以前限制幾多？冇噶嘛，真係做唔到。咁唯有點咧？以前嘅修行方式靠定，點樣都要定，將呢啲干擾咧，全部唔俾佢干擾我，就變成咗平衡，係咪啊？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就要做到平衡，但係其實干擾緊。唔係，我靠個定力嘅功夫，恆心波嘢，定嘅功夫將佢拉翻平衡，唔好俾呢啲干擾去侵佔我。以前就係咁，但係依家我哋嘅現實生活唔係啊嘛。現實生活我哋翻工㗎，禪定。喂，啱啱先要翻工啊嘛？點定落嚟啫？真係搞唔到。好啦，但係我覺得喺我哋現實生活當中咧，確實係比以前好嘅。所以喺2500年前咧，釋迦牟尼就講：哇，他日彌勒嘅世界開心到咧，又可以結婚啦，又可以呢樣，又可以嗰樣。釋迦牟尼就話：我嘅世界好苦嘅，又要出家，又要依樣。喂，確實係喎，係講真喎。我哋今時今日慶幸係咩咧？你即使你買金賺到錢，你炒期指賺到錢，我賺到錢，我可以布施，啱唔啱啊？我冇黑，我冇搲，我靠自己嘅能力，我賺到錢，我可以為呢一件好事，我仲可以去布施，我又開心。哇！我仲有一個內在修為，我揾到錢，我又寫到出去，人生幾灑脫。喂，呢個咪內在修為啊？唔啱咩？係咪啊？啱嘅喎，我仲可以靠好啦，就算乎我甚至乎我用自己嘅努力去揾錢去打工，雖然錢唔係多，但係我都仲可以寫出去。唔同嘅係以前啊。你都仲要揸住個兜，修行人都仲要揸住個兜，啱唔啱啊？依家真係唔使，我仲可以建立自己嘅事業，仲可以透過呢個事業去不斷去布施出嚟。呢個咪就係現實世界嘅好處咯，真係喎。喂，所以釋迦牟尼咪講他日彌勒嘅世界，哇，開心到你飛起嘅，就係咁咯，係咪？好。靜，我定就係為咗靜。靜係點嘅功夫啊？瑜伽大學嗰度就係講啦，我靜希望之後，我係能夠安到落嚟先，可以能夠安。咁靜嘅係咩啊？我哋所有嘅雜念，所有嘅我叫做 noise 雜訊，可以將佢消散。將佢消散到落嚟。道家係講咩咧？致虛極守靜篤。嗱，你唔知講乜㗎啦，但係致虛極你可以體會到。你呢3個中文字領略到啲咩啊？好好嘅呢個致虛極。我都學習緊呢一樣嘢，放空，咩都放晒出嚟，哪怕你嘅記憶，揾人幫你記，自己咩都冇記，想盡辦法揾人同你搞掂佢，揾人同你記，你寫又好，放喺電話又好，乜都好，唔好放喺個腦度先。致虛極係俾自己點啊？一種精神狀況咧，乜嘢都放得低嘅，放得低嘅，致虛極
即係其實當你記開心嘅嘢嘅時候咧，同時間咧佢都有唔開心嘅嘢喺度㗎。所以不如我哋學習自虛嘅守靜篤，就係咁啦。開唔開心都放空晒佢啦。所以我喺度諗咧，其實係啊，我係一個睇好多書嘅人。我以前啲書真係好多，我真係多到咧，我係攞個卡車去載嘅，即係我租幾個倉去放晒我啲書嘅。最後咧，我把心一橫，送晒出去啦，想盡辦法賣晒出去啦。我先前試過㗎，全部啲書運晒過嚟，咁啊喂，之後上嚟1蚊本啦，賣極都賣唔晒喎，攞極都攞唔晒喎，都仲有幾千本喺度。你知唔知啲書最慘係咩咧？你送俾人都冇人要啊！你噏得出嘅書我都睇過，只要你噏得出，無論中醫啦、西醫啦、健康啦、乜嘢嘅譯書啦、張愛玲啦、瓊瑤啦，唉，天文學啦、地理啦，你噏得出我都睇，我噏得出我都有。我把心一橫咧，我將幾千，我真係剩落嚟嗰紮書，我全部攞晒去咧，廢紙回收，全部放棄晒。我睇過晒嘅嘢，全部放棄晒。咁但係又好得意喎，好似睇完啲書，咦真係唔記得嘅喂。跟住都同我依翻翻嚟，跟住我即係我喺度有一次我揭本《資治通鑑》，《資治通鑑》我以前就。我唔記得裏邊寫咩喎，跟住我又睇跟住我睇翻嗰啲史，跟住我史記我以前有睇啊嗰啲。有一日我講開就係、你有冇睇過咧？以前周潤發同張曼玉做過一套《玫瑰的故事》，有冇睇過啊？我哋知道你老餅，有冇睇過啊？周潤發做嘅以前，佢係改編譯書嗰個故事《玫瑰的故事》。傾城之戀有冇睇過啊？張愛玲嗰個劇嗰個戲，我唔記得咗邊個做啦。有冇睇過啊？好啦 ，OK，anyway，咁我喺度揭啲玫瑰啲故事咁熟嘅，跟住喺度揭，跟住傾城之戀我睇過啦，但係我真係完全唔記得裏邊講咩啦已經。即係總之咧，我就喺度做緊呢一樣嘢，我唔記得晒。但係我諗深翻一層，其實我都唔想記得。嗱，我亦都唔需要記得，即係已經植入咗落自己嘅潛意識，算啦，自己嗰個唔係咁就算啦，係，即係呢啲表面嘅知識，我曾經吸收過，記得咪記得，唔記得咪唔記得咯，中意嘅咪重溫翻咯，咁咪算咯。我呢個係我對呢個自虛極我自己嘅一份體會，我乜嘢都唔記得啦。咁我依家咧就要揾人記，喂，鄧仔幫我記住。跟住，阿鄧仔幫我記得啊！嗱，你記得啊，提我啊！啊，聽日要咁。咁啊，佛家講心如止水啦，當然唔簡單。妄念漸少，好啦，我講翻我自己啲體會就算數啦。唉，都講唔晒。安係咩啊？安係咩啊？嗱。當我哋咧，我哋可以放得低，好多嘢都放得輕、放得鬆嘅時候，啲嘢你又有，你又放得出去，你又唔執着呢啲嘢，你又散落出去。有人問我，咁當然我亦都有一啲嘅諗法啦。嚇，你但係死咗啦，咁文王殿仲喺度點算啊？我點知點算？留俾後人咯。咁我真係唔知點算嘅喎，咁你成嚿嘢係物質嚟嘅嘛，係實體嚟嘅嘛。如果我死咗，我嘅靈性法老唔想理人間嘅嘢啦，之後我唔想再理呢啲嘢啦。總之我死我嘅事，日後咧就係我留翻俾後人，我好好地安頓晒後邊啲嘢，買保險啊，喂，我啱啱我好貴㗎，買一份人壽保險。即係第日啲錢咧，即係我相信我死嘅時候，身邊啲人都死晒㗎啦。咁我唔會留俾人，咁咪留翻俾文王殿咯。咁我咪即係我死咗之後，嗰一份保咪放翻落呢個機構度咯，就係咁啫嘛。總之我唔知會點，我唔諗。總之我死就死，但係我為日後啲嘢鋪埋咗先。
咁你唔使理啦，仲理嚟做乜？你頂多咪放我個雕像喺度咯，你中意咪同我講嘢咯。總之我唔使理，我唔想理，我死就死噶啦。喂，咁唔通文王真係理你咁多嘢啊？嗰啲天裏邊，你搞得啦，你哋搞得噶啦，得，我咪幫你感應下咯。哦，呢個嚟問笑，咁你問下咯，頂多咪就係咁咯。咁唔通文王真係同你，我唔即係你問我都唔想理咁多嘢。咁死咗咪下一個階段咯。我死我嘅事就係下一個階段嘅我唔需要再執着呢啲人間嘅嘢啦。咁莫過於話錢啊。好啦，我呢個安，我就係當呢啲嘢灑開晒嘅時候，我能夠安於呢一個狀況。所謂嘅安於呢一個狀況咧，係冇嘢上到心，而你落於呢一個環境啊。而呢一個環境咧，我都話嗱，呢個就係我自己嘅觀點啊。當我哋乜嘢灑脫到嘅時候咧，你會發現，你會有一個好嗱，我形容得通俗少少嚇，你會有一個好低 B 嘅現象出嚟，好 low B 嘅，知唔知咩現象啊？笑點好低咯，咁成日係啊，笑點好低，唔係因為點解？你乜嘢都灑得開。所有嘅嘢你都一笑置之㗎啦，你點會笑點唔低啊？點解啲人知極都唔笑咧？因為你憂鬱咯，啱唔啱啊？所以點解知你都唔笑咯？係嘛？你被情緒綁架啊嘛 ，PUA 啊，係咪叫 PUA 啊 ？PTU 啊？我唔記得咗 PUA 啊 ？PUA 緊你啊？係咪咁嘅意思啊？喂，放得低啊嘛，咁你放空啊嘛，咁你咪容易笑咯。喂，你去到邊度都安貧樂道開心嘅喎 ，OK 嘅喎，係嘛？咁笑點咪好低咯，咁你咪成日睇啲開心嘢咯。咁你睇嗰啲開心，你唔會咁抑鬱，你唔會咁憂鬱㗎。你做乜咁多情緒？點解你積極都啲人就喺度問：喂，咁你又笑啊？你笑點咁低，係我笑點好低啊！你唔識笑㗎？你好難笑啊！我好難笑得出。你知唔知點解你好難笑得出？你抑鬱咯，你憂鬱咯，做咩咁抑鬱？做咩咁憂鬱啫？你敏感咯，你敏感得滯啊！做咩咁敏感啫？你乜嘢都要揦上身，樣樣都要揦晒喺個腦嗰度，咁辛苦綁手綁腳，你睇下幾開心自在，你笑咪笑咯，就係咁啫嘛。所以你會發現好低 B， 我真係好低 B 嘅。點解低 B？ 率性啊，啱唔啱啊？率性而為啊！你咪做翻個細路仔咯。你個心態即係心境，你真係去到，所以我冇白頭髮㗎。喂，我真係冇乜白頭髮㗎。我唔知啱唔啱啊？定係我哋嘅專性係乜嘢？我都唔諗嘢依家。我諗嘢就係啲邏輯思考。哦，咁樣我諗下先咯，唔係咁樣。我點諗呢啲啫嘛？好多嘢我都唔諗。喂，又講真，有咩好諗啫？世間你成日日日面對啲嘢都好煩㗎啦。有咩好諗？你嚟問事，我又煩埋你嗰筆啊？唔會㗎嘛。嗱，呢個咧就係我自己感受嘅安，就係咁啦，就係咁。我哋安到落嚟先，係啊。咁呢個真係同我先前即係我哋嗰部先前嘅功夫係需要嘅，靜到落嚟。但係呢個靜唔係話真係夾硬要令自己靜止，唔係咁樣樣嘅意思。係啲嘢干擾唔到我哋，騷擾唔到我哋，令到我哋情緒平穩啊。所以有時候真係唔可以開心得滯喎。啊，樂極係會生悲嘅，做埋啲過分嘅嘢咧就會生悲，唔可以。啊，最主要我想表達嘅就係唔係話點樣開心嗰啲，唔係咁，係個情緒可以平穩到，係啊。咁你幾好？喂，大家都聽我講課，講2個鐘頭，即係唔係得個講，即係起碼大家都開心啊，係咪？你點解會瞓覺啫？啲人講課，聽到抑鬱，係咪？聽到抑鬱啊！哇，聽完點解咁沉重嘅？整聽到，唉，個心都攬埋一嚿，好唔舒服。咁做咩咁啫？係咪？按於我哋現時嘅處境啊，係咪？雖然我哋現時啊有好多書，你又唔可以立亂去睇，
拉你啊，知唔知啊？咁但係唔睇咪唔睇咯，算啦，唔睇咯，我唔係安於現狀咯，係嘛？好，唉，時間過得好快，最後啦，好冇？啊，講埋仲有淚添啊，仲有淚之後仲有一個字。好啦，我哋安嗰個狀況嘅時候咧，其實呢個淚咧好唔簡單，真係好唔簡單。去到我去到呢個功夫咧，呢個淚咧其實係轉化咗你理解咗呢一個世間法嘅一種智慧嚟嘅，係另外一種智慧嚟嘅。啲嘢咧，你全嗱大學仲有一個。喺大學呢部經裏邊，仲有一個格物致知誠意，下一個咧正心，跟住咧格物致知誠意，跟住咧正心修身，跟住咧齊家治國平天下。格物致知誠意正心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咁樣啦嘛。好啦，呢個類咧，其實就係等同咧格物。有多少少呢個概念？你啲事情咧係等同孔子60而耳順啊！咩意思咧？即係聽到嘅嘢咧，你已經略為知道啲分別啊！你聽唔係咁嘅，當然你心裏邊知道唔係咁，但係你自己喺現實嘅經歷又好，各方面你知道姜濤係唔會咁樣跌落海嘅。真係咁樣形容，唔係咁簡單嘅，因為自己跳落去，咁你就明白自己跳落去點解先？壓力大啊嘛，係咪？即係咁樣嘅輿論壓力，日日都咁樣話佢。咁呢個類咧，其實係你明白咗呢一樣嘢，而你有一個智慧，識得點樣去應對落去。所以佢唔係淨係一個考慮周詳咁簡單嘅，唔係咁啊，而係一種。你知道好似孔子嘅耳順，而你識得去應對，而應對你又恰得好處，沿用到各方，濾就係咁。所以過濾過嘅水你可以飲啊嘛，係咪？所以呢個係同嗰個層次格物咧係有差唔多嘅事情喺度嘅，呢個就係個濾，係，所以等同我啱啱放咗一條片，就係講緊嗰個小姐原先住大屋，但係其實根本個問題唔喺間屋度，係喺佢大媽嗰度。但係喺佢大媽嗰度，跟住有兩隻鬼，但係嗰個兩隻鬼最嬲尾以佢阿爸嘅名義回向翻俾兩個叫做鬼怪祖先，就係嗰兩隻鬼。嗱，呢個係咩咧？呢個係文王嘅淚，明唔明啊？呢個係文王嗰個智慧處理嘅手法。你問出邊嗰啲土地公鬼識啊？佢咪你屋企有鬼咯？點解趕走佢咯？呢個咪就係個分別咯。你喺出邊可能問神，個神可能會咁樣處理嘅喎。個神，我幫你趕走佢，我幫你收走佢。但係你對一個有智慧嘅智者，唔係咁。你用佢嘅名義去做翻佢哋俾佢。所以呢個咪就係個類咯，明唔明啊？係啲嘢洗滌過，然之後識得咁樣處理，所以指定性安類，其後就係後邊嗰個。所以類而後動呢個講得好好，順應自然而行，類就係順應自然，類而後動，嚇。嗱，所以咧，我哋嘅意咧係好複雜，但係我今日要表達到，同埋我藉住剛才12點鐘呢個靜坐，我係刻意咁樣鋪排嘅。咁你今日坐喺度，你就明白點解我咁樣鋪排，係咪好 make sense 啊？我俾你靜坐感受完，我再講呢一堂課，係咪坐喺度？你哋坐咗幾多個鐘啊？12點坐到2點，2點依家坐到5點，喂，5個鐘喎！你喺度咁樣陪我半日喎！
咁你半日起碼有一個得着就係話，唔係俾你個心念去 control 你，去 guide 住你，去 lead 住你，去 control 去情緒住你，綁架被 PUA 你，而係你自己去用翻自己嘅心，咁樣先恰當嘅。所以喺你自己用翻自己嘅心之前，你放得低晒所有嘢先，等個心可以放空佢先，係嘛？咁你就見到呢個景象，忘記佢，因為你要過看山不是山啊嘛。你唯有忘記，睇完嗰就算啦。咁啊睇嗰啲書燒咗佢啊，真係咁。好，咁所以最後得，好啦。咁所以以佢爸爸嘅名義回向翻俾兩個鬼怪祖先，佢個得着就係冇嘢再搞佢。目的係咁咯，冇嘢再搞佢。好啦，就明白翻嗰個嘅原意，就係之後咧，你真真正正所得嘅咧，唔係話淨係一份智慧咁簡單啊，而係一份靜寂安穩嗰種嘅平衡，嗰種嘅靈性嗰種性嘅察覺啊，對呢個大宇宙嘅感悟啊，對呢個世間法嘅明白啊，就係咁咯。其實成個世間都係咁運行啫嘛，即係所以。去到一個極致就係話大道在心中，但係呢個心中係同呢個係同等嘅。咩大道在心中？你死咗個大道都係咁行㗎啦，係咪？你死咗都係一樣照直行㗎啦，一樣咁嘛，繼續行落去嘅喎。咁但係我哋自己一個個體，但係呢個個體就係咁。但係咧喺剛才我下一次我有機會我會再講太乙金花宗旨，好值得講，真係好值得講。哇！呢個智慧嘅啟悟啊，係好巨大。太乙金花宗旨。我哋呢一團光嘅靈性咧，就係要將自己去明白翻，其實靈性所謂嘅光點樣同大宇宙咧，其實係相同等嘅嘢嚟嘅。係啊，我下回講。咁所以得着好啦。咁所以咧，呢個唔單止修養咁簡單，呢個嘅得着係我覺得深入啲，係永恆嘅、長久嘅。超越肉體嘅，超越再講遠啲，超越咗理氣象嘅界別、三界嘅界別嘅，係超越晒一切，所以先可以永恆。點解仙佛可以永恆？因為呢一份德咯，係啊，所以超越晒永恆，已經係超脱晒所有物質空間嘅嘢，亦都超越晒時間各方面所有嘅嘢。呢個先至係真真正正嘅德啊，而唔係外在嘅德啊。嗱咁所以咧，以前咧確實係嘅，中文字嘅德咧，同我哋品性嘅德咧係有異曲同工嚇，因為以前有好多嘅字眼咧，其實係用緊同一樣嘢噶，係真噶嚇。以前古人嘅中文字咁但係我哋再後期再將佢分類，咁呢個德係真係我哋品性嘅德嚟嘅，所以我哋自然嗰個品德各樣嘢都能夠理解得到。好啦。我嘅體會實在太多啦，講極都講唔完。我俾個簡介大家睇下就算啦。好，咁啊，我講到呢度，指定聖安累德，因為太長啦。我有好多嘢咧係講極都講唔完嘅。咁咧，我8月8號喺11樓，咁我就講符號學，咁咧。3點啊？你話3點3點咯，我今次聽你嘅。係2點定3點？3點，你話3點啊？係啊，3點。咁我就講符號學，我就你，因為先呢個係我10多年前嘅一個研究嘅課題嚟嘅，係啊。咁我先前有喺睇啲畫嘅時候咧，即好得意嘅，即係我哋每一樣嘢咧，其實各式其式嘅嘢咧都係符號嚟。符號係一種能量，所以咧文字咧，中文文字係有能量喺度嘅。咁所以我哋真係唔可以寫簡體字嘅，係真係唔可以嘅，因為正體字係透過象形而嚟㗎嘛，而象形係植入咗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係啊，咁所以先至有風水嘅擺設，風水擺設係種符號嚟，咁點解會產生到能量咧？係有原因嘅，係啊，所以咧，我喺度問事嘅時候咧，喂，講真喎，有一次咧，文王就開示啦。
叫我印個 logo 出嚟咧，俾嗰個人咧黐喺佢度門，哇咁肉酸黐喺度門度擺 logo。咁當然啦，佢黐唔係我黐，佢好幾黐啫。咁要吸個印，咁個印做咩啫？係個能量啫嘛，即係代表住嘅嘢啫嘛。咁文王就話要擺個 logo，其實即係你 get 到啲咩咧？即係呢個 logo 咧已經植入咗落嚟嘅，即係喺文王嘅世界嗰度植入咗落嚟，咁所以咪產生咗啲嘢咯。係啊，咁所以我好記得，我唔記得咗有啲乜嘢文王有特別講要加 logo，我唔記得咗啦。總之就係好多嘢都要加 logo 啊！我甚至乎相信咧喺現時上面個天嘅文王殿咧已經有呢個 logo 喺度啦。我覺得你呢個設計幾好，等我又放翻上去先。我相信係咁嘅，我絕對相信係咁。係啦，咁所以呢個係符號學嚟，係就係咁。好啦，咁啊，我講到呢度啊，今日大家陪咗我5個鐘啊。好啦，咁啊，大家有冇呢本書啊？邊個冇呢本書啊？攞晒啦係嘛？冇啊？唔係啩？我呢本書都冇。好啦，陣間出嚟攞啦。OK，我呢個係攞剩翻嚟嘅，係喺嗰個出版社嗰度攞剩翻嚟嘅，係咁啊攞啦！我依家係咁派翻晒呢本書以前用100蚊去買嘅，依家就有派嘅啦。攞咗啊？咪咯，攞咗啊！你點會冇攞啊？好啦，咁啊講到呢度 ，OK， 好啦，咁啊我哋大家一齊起立同文王辭個教。好啦，我哋一齊啦，唔分男女啦。